更正呢個方向都係去香港嘅。咁大家如果係要喺廣州東站坐車落去香港，我唔係好推薦咁做嘅。都幾香。我自己覺得鹹咗少少。我曾經喺廣州食過一次，都幾正宗嘅，係會比呢度再多油啲，但啲飯冇呢個咁好。2200萬，1700萬，哇！呢個仲誇張，哇！真係好睇到啊！7388萬，呢個仲要冇裝修，17萬1平方米，大家睇唔睇到香港咁嘅價？但係咧，佢係好大嘅喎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係朝頭早6點45分，我所在位置咧廣州東站。咧我係去深圳，我唔係去香港。如果各位要去香港嘅話咧，記住呢個位置就得㗎啦。第4候車室咁大隻字寫住香港西九龍，應該都冇認錯。即使我相信有簡體字都好，應該都認到香港2個字吧。我咧係1個鐘頭之後嘅車開車去深圳嘅，咁嚟得有啲早，早啲好嘅嚇。我有一次都同大家講過，我試過有一次咧，應該都係去深圳啊嚇，咁咧就坐晏咗嚟啊，然之後最尾咧就係遲到啦，係啊，要退票咯，好煩㗎。咁今日咧，所以早啲啊，同埋咧我未食早餐，一定要擺多啲時間預鬆啲。咁我先去綠色呢度買咗早餐先，買咗我份早餐，再同大家慢慢講邊度食早餐會比較好。我可以同大家保證，一定係呢啲，又或者係對面呢啲會比較就買好咗啦。同大家推介下有咩餐廳好啊。首先咧，東站呢度咧入咗站之後咧，可以俾你買到嘢食嘅地方並不太多嘅。無論係去西九龍方向啦，又或者係去邊個方向都係啦嚇。然之後我哋試過真功夫，我都唔怕開埋名，我就喺呢度開名，我真係未食過咁難食嘅早餐嘅嚇。呢個應該係可以嘅，咁啊但係冇乜靈魂咯。仲有咧，反而咧其實可能呢啲會好啲，因為試過有一次，應該都係坐火車啊，我老婆話：食完嗰個真功夫唔夠飽啊！再去買條腸仔喺火車食，如果我冇記錯係咁嘅。咁包括右邊呢個都係啦，其實兩家係一樣㗎嚇。真功夫你就呢度咧，竟然仲要係未開門添。咁你話精彩唔精彩咧？你話如果我係一個好中意食真功夫嘅人，唔係㗎嚇。咁點辦咧？你話你叔叔睇到呆晒。咁咧你可以選擇到嘅早餐咧，如果好似我而家咁早咧，你係真係淨係得綠色同埋紅色2家嘅啫。咁仲有啦，麥當勞都係未開門嘅。你話再行到好外圍，我覺得就不必啦。都有嘅，但係不必啦嚇。咁至於依家咧，我就入站先，過完安檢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因為過咗安檢，咁過咗安檢咧就有呢個咧就叫做永和大王啊，飲豆漿嘅。咁其實都係食麵啊，各種蒸個包啊咁嘅啫，就冇乜特別嘅。而且咧價錢其實唔會平得過先頭嗰個好多㗎嚇。東站呢度咧有樣嘢唔係太好㗎，因為咧佢係會你係要慢慢睇你嘅車喺邊個，唔係有個牌喺度轉咁坐喺個大廳望下究竟去邊喎？嗱，譬如山頭，你係喺正前方度去嘅；譬如話去西九龍係喺嗰度嗰個第4候車室上去嘅。咁你咧就真係一定要睇清楚啦！每個星期甚至乎可能係每2、3日就會嚟坐一次同一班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睇清楚。我咧3309，咁咧就係前往2樓第4候車室，即係即係去香港西九龍嗰個咯，係咪？咁我而家先上咗去先啦，咁到時又遲到就不必了。如先頭所講，係咪冇乜餐廳咧？呢邊？喺外邊先頭嗰2間食咗就最好嘅啦。候車室呢度上西九龍嗰個方向。但凡你一見到呢啲牌咧，你就要睇啦。冇錯啦，
D3309，咁咧佢就喺度寫住正在候車第4候車室咁嘅，係咪？咁就冇錯㗎啦。仲有大家睇唔睇呢件相片？上次我咪就喺呢度搞到過咗時咯。譬如話佢係寫正常7點鐘開車咁啊，佢係要提前8分鐘停止檢票嘅。咁大家一定要好似我今日咁預算多啲時間咯。咁至於呢邊咧係去深圳嘅，去香港嘅咧係我都好似喺呢邊嘅。哦，唔係，喺嗰邊先啱，正前方嗰邊先係過香港嘅應該。更正呢個方向都係去香港嘅。咁大家如果係要喺廣州東站坐車落去香港，我唔係好推薦咁做嘅嚇。等陣先話俾大家聽點解。咁咧就係同呢個路線係一模一樣㗎啦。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G6551咁啊，就係香港西九龍㗎啦。講下佢唔好嘅地方先啦。呢度開得出嘅車咧，都係好慢嘅。如果你但凡住喺海珠區嘅咧，我都唔建議你過嚟廣州東站坐車落香港啦。咁啊睇情況啦。如果你係譬如好似住喺我屋企附近嘅，又或者甚至乎天河區嘅咧，其實都唔錯，因為廣州南站咧，你去都要時間噶嘛。咁睇你自己點樣選擇。但係喺呢度香港咧，係要差唔多90分鐘先到得到嘅。但係如果廣州南站咧，理論上即係我講坐咗一部車啊，可能30分鐘差唔多嘅。到呢度咧，同好多火車站大大小小一樣，都係會有餐賣嘅，有早餐食嘅。咁但係肯定係會比外邊嗰啲要貴㗎啦。咁買呢啲咧，其實都要超過20蚊嘅。大家就識得揀啦。一係你食飽先嚟東站坐車，但係如果好似我咁咧，就寧願喺翻外邊呢兩間買，甚至乎其實我係怕趕唔切啫。其實完全可以喺嗰度解決啊！如果你係經常嚟呢度坐車，不過經常嚟坐車都唔使我教你哋點樣買嘢啦嚇。終於嚟到呢個大嘅候車室啦，咁啊好大嘅，你咧就喺度睇住佢叫號喺幾號檢票口，見唔見到正前方？嗱，香港西九龍啊9點啊，檢票口5，其實佢已經出咗嚟㗎啦。咁至於我嘅咧係要睇清楚先啦，正前方我已經睇到啦。D3309，咁佢呢度咧有個好處就係啲字真係夠大隻。上次去到岳陽啦，哇，睇極都睇唔到嘅。嗰架車係去福州南嘅，全部都有等緊車。另外呢度同南站比就衞生情況差唔多啦，但係如果同其他城市嘅站比咧，即係我梗係覺得廣州好㗎啦嚇，係乾淨企理啲嘅。咁我覺得廣州都好正常啫，座位又夠晒多。咁至於依家咧，仲有好耐都未開車，我等一等先嚇。仲有37分鐘，我嚟得太早啦，等一等，食完早餐再同大家慢慢飽飽，又同大家睇下呢度有咩手信啊、食物嘅選擇啦。呢度咧就係西九龍候車室，其實一樣嘅，兩個地方係連通嘅。呢度係賣手信嘅，咁啊有水賣嘅應該，但我見唔到有杯麵，咁啊相信價錢都唔會平嘅。如果你係坐車去到好遠嘅話咧，呢度買有杯麵啊，我都見到，都可以買啲嘢上車食嘅。咁啊，同埋仲有煙仔咯。之後中間呢度咧就仲有個便利店，我相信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啫。面積冇咁大，嗰啲手信少啲咯，都可以買啲零食喺架車度食。等車嘅時候咧，坐車嘅時候咧，有啲零食咧係好緊要嘅。又或者買水啦，大家記住啦，一係你就有預備好嚟。火車站之前咧就已經買好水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要買水最好喺度買，一係就唔好飲啦。因為上到火車買水咧，其實係幾煩嘅一件事情嚟嘅。前面都仲係有便利店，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噶啦。呢度
亦都會有洗手間啦、飲水啦。但係仲有一件事情就係、千祈要記住呢啲飲水機咧，正前方呢啲啊，佢出水咧係好熱好熱㗎，係熱到冇辦法即刻飲嗰種嘅嚇。你千祈唔好諗住喺呢度能夠可以裝到啲溫水咯嚇。你要預咗佢係咁就得㗎啦。即係沖杯麵嗰啲水啊，因為人哋嗰啲便利店啲水邊人賣得出咧？再俾一個建議大家，都係近期嘅經驗嚟㗎，坐過咁多次高鐵啦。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係喺WeChat 上邊買飛嘅，咁咧就精彩啦。佢同我同一班車咧試過㗎嚇，同一班車咧分開嚟買，我要攞落車再上，又或者同一班車咧坐後邊嗰班譬如去汕頭咁先算啦嚇，去到汕尾喺5號車就上去1號車，哇真係精彩！盡量唔好喺 WeChat 買，咁咧我係喺支付寶即係 Alipay 上邊買嘅，基本上唔存在有呢種問題，買過咁多次啦，包括幫我老婆買嘅、自己買嘅都好，咁我相信香港觀眾應該都係可以用到咁嘅功能嘅，因為唔再似以前咁咧，你要嚟呢度買咗飛，提早3日唔使㗎，你想行就行㗎啦。你想話我今朝瞓醒覺福州行下咁有飛就得㗎啦。只要瞓醒覺咁啊，你嚟到呢度，咦有飛喎，咁咪坐高鐵去福州咯。只不過我而家唔係喺福州啫嘛。咁啊，而家開始排隊啦，應該係入咗站，或者去到先同大家慢慢講啦，都幾多人㗎。咁同埋再有最後一個建議就係、我哋揸2代身份證咧就照拍就過㗎啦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海外觀眾揸護照啊，又或者回鄉卡嗰啲咧，我嘅建議係盡量咧你企翻喺有工作人員嗰一邊，即係應該係呢一邊啦，冇錯。係人可能會係多少少嘅，咁好過去到中間排緊隊嘅時候咧，或者你張卡過唔到啊，這樣那樣問題啊，咁佢人工係會幫得到你嘅嚇。因為我老婆都試過，佢嘅身份證唔知點解過唔到，咁啊問題肯定係冇嘅，咪最尾都過得到，但係咧就要你係要走過去揾工作人員，又或者工作人員跑過嚟幫你咁咯嚇。咁啊大家切記呢一點。咁至於而家工作人員企喺邊邊咧，我都睇唔到，應該係左邊個位。9點鐘嚟到深圳北站，好舒服。起碼可以瞓一覺喎，唔使趕去南站。都幾快嘅。咁啊，同埋因為我而家要去一個地方咧，我約咗人11點鐘啊，要去到一個叫赤灣嘅地方啊，南山區啊，好似係啊，希望我冇搞錯。咁然之後唔知寶安定南山咯，我真係唔記得嘅。然之後咧，我啱先睇過，如果係打車過去咧，先唔好講幾錢，超級大塞車，要1個鐘頭。咁坐地鐵咧，1個鐘頭多少少，咁梗係坐地鐵啦。我應該係第一次嚟呢個車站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嚟到呢度又落雨嘅啦嚇，唔係話今日會有太陽咁咩？去到再講啦，出站啦。咁啊係約咗人啊，約咗人嗰部分我就唔錄影啦。再下一個環節應該係我都去到食中午飯嘅時候咯。咁啊，到時再見啦嚇。終於完成我嘅事項啦。咁咧而家嚟到12點40分，咁假裝自己係一個深圳打工仔啊嚇，究竟喺呢度食中午飯係點咧？真嘅打工仔中午咧都係要食呢啲老火鍋嘅。
我先頭見到裏邊好火爆，不過我食過一次啦，我係唔會再食嘅。呢度叫做 Hop 天地，應該冇讀錯啊嗰個字。我附近都多餐廳嘅喎，有好大商場，下邊又有盒馬先生啦，又有地鐵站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呢度複雜啦，呢度我要去一個叫做一方城嘅地方，根據地圖顯示喺呢個方向嘅嚇，全部都係高樓大廈。跟住咧嗰度餐廳仲多，但係先頭咧喺呢度啊，呢個 Hop 天地裏邊咧，都見到有啲粵菜又有不少㗎嚇，甚至連點都得啊，好多都有嘅。帶大家行下商場，因為我而家接落嚟嘅時間咧就係食中午飯㗎啦，仲有呢個食小龍蝦啦，又有啦。呢度仲有好大嘅兔仔，同埋真係深圳咧係好似香港嘅嚇，樓上係住宅嘅，咁咧下邊咧就有好多餐廳嘅，咁但係咧香港咧就唔會有咁多電雞飛嚟飛去咯。有呢個大木牛肉火鍋啊！如果等陣我去到一方城冇嘢啱食嘅咧，我係想食呢個㗎。呢啲餐廳咧，佢做到佢中午直落㗎，佢唔話中午我12點就收工，2點鐘收工，係冇呢啲咁嘅。咧上一集亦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其實我都證實過㗎啦，因為越嚟越多香港人過到嚟深圳消費啊嘛，所以咧佢哋啲侍應啊都唔會話以前。咁樣，即係雖然未至於到話好似我老婆所講歧視呢兩個字嚇，但係佢係會好義正言辭咁同你講請你說普通話咁，但係咧依家就唔會嘅。包括今朝我過嚟嘅時候咧，因為喺地鐵站啊，我自己懵成食坐嗰個地鐵咧，原來佢係短線嘅，咁我已經係幾乎遲到㗎啦，咁啊打車去。跟住咧喺架車上邊，嗰個司機哥哥係外省人嚟，佢都問我喺邊度嚟，唔似本地口音喎，咁香港定係廣州定係邊度啊？咁我你都估得幾準喎，廣州係啦，哇幾多高樓大廈，全部都係高樓大廈。咁深圳會好啲嘅，廣州會麻煩啲咯。如果冇咁多樹木嘅話，因為深圳始終沿海嘅，啲風吹埋嚟咧會好啲嘅。我哋啲廣州人都係要有樹先生活到㗎，要有樹啦，要有得飲茶啦。先頭嗰度都有飲茶嘅。同埋呢度嘅停車好平，我啱先偷睇咗一眼，5蚊一個鐘咋，好平好抵停啊！廣州好難嘅，10蚊啊已經爭崩頭咁噶啦。呢啲咧仲係住宅嘅停車場啊，譬如好似呢度咁啊。呢度咧根據我嘅地圖顯示咧，因為我真係第一次嚟嘅，應該已經好近一方城㗎啦。嚟深圳梗係要行商場啦，咁同我哋廣州好唔同嘅。我哋廣州咧就中意地鋪嘅，咁所以需要有樹木咯。但係深圳咧就好多餐廳啊，唔好講好多啦，絕大多數咧都係喺商場裏邊嘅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個係西餐廳嚟嘅，西班牙菜喎。呢個係廣州、深圳、南京第1名。行下先，唔算貴，68蚊。咧就星美樂啊，我喺廣州都幾中意呢間餐廳嘅，同埋唔算多人啦。行下裏邊先，如果冇啱食嘅，我哋就去大木食牛肉火鍋。我哋點樣睇一個商場多餐廳咧？就係咁嘅，一打開手機咪睇到咯。咁一打開手機咧，就有呢個亞麻手作，咁應該喺 D1，咁啊落嚟呢度睇下係咪喺呢度啦。咁呢個區域全部都係商場嚟嘅喎，購物嘅喎，唔係餐廳嘅喎。咁同埋我更正一下自己，呢度叫做寶安區，呢度唔係南山區。新大嘅同埋呢邊咧，我先頭喺路上過嚟都見到好多豪車。真係好多唔同品種嘅，咁深圳始終都係有錢啊嘛，同埋呢一區咧近南山區啊，南山區又係即係沙比較高嘅地方啦，
所以咧商場感覺上都係中午時段都夠多人。如果喺廣州咧一啲比較遠離市中心老城區嘅商場咧，其實冇乜人氣嘅，但係呢度就唔同咯。原來喺呢度，咁呢度係又有餐廳，佢係將餐廳同埋商場分開咗嘅。阿嫲就喺呢度啦，睇下多唔多人排隊，還好啦。咁呢度全部都係賣嘢食啊，奶茶鋪啊，呢個係海鮮火鍋啊。多人嘅喎，或者雞煲啊，俾到錢啦，咁啊要等一等。我咧就想食呢個啦，天天海南雞飯，一個人呢啲啱我食啦。裏面睇下咩樣咩價錢先。有雙人套餐，哇都200幾蚊，佢係成個 set 嘅，跟住有4人套餐添。都睇唔到裏邊多唔多人嘅，都多人喎。天天好似係幾出名嘅喎，我記得係，因為咧我堂細佬咧上次阿五姑姐翻嚟之後咧，佢哋就去咗新加坡玩啊。咁咧就係食呢個天天啊，但係咪同一家咧？我冇辦法證實。你知我前邊仲有 pizza 就唔啱我啦。嗱呢度有招牌咧。天天海南雞拼燒雞，哇189，海南雞我係要飯嘅，應該有吧？嗱呢個天天海南雞飯，一於試下佢啦。係啊，佢寫得喺呢度，中國大陸有咩分店，新加坡總店有咩分店，咁應該係真嘅。如果唔係人哋叫律師嚟告到佢死啦，係咪？此之外，仲有呢個係食雪糕嘅，呢個食 pizza， 呢個就不必啦。邊仲有好多飲品店啦，呢個又係飲品店啦，呢個未聽過，喺廣州都未聽過。真係深圳真係多好嘢食。嗰邊就有木屋燒烤餐廳啦。我有少少後悔買咗阿嫲手作添，呢度都有嘢飲噶嘛。龍眼冰好耐未飲過啦。近期咧氹緊個老婆去馬來西亞玩，睇怕機會都好微嘅啦。飲咗再講咧，同埋森巴辣椒炒通菜，呢個吸引。咁同埋我係想食碟頭飯嘅，咁但係似乎冇。嗱呢度有海南雞套餐。有開胃小食啦，例湯啦、雞飯啦，可以啊，就呢個啦。其實呢個價錢反而仲合理過其他嘅餐食喎。然之後聖女果呢啲就不必啦，但據說呢個都好好食嘅，但我真係食唔到咁多。黃金八爪魚、鱈魚、魷魚沙律。佢呢度係寫沙律，唔係寫沙拉嘅。小食拼盤蝦片都有嘅，鹹檸檬椰奶雞湯，幾吸引喎，幾好啊！又有燒雞，只不過我食唔到咁多咁大。其實就算係叫做燒雞，再加埋一個飯都可以。好啦，基本上就係咁啦，落單先，已經非常肚餓啦。呢度有個伯爵紅茶嘅咧，為什麼？佢係一個餐裏邊嘅，唔係，佢係茶位費，咁啊明啦。我點好餐咧？當時咧因為我堂細佬帶住佢哋過去嘅，咁長者始終都唔係咁熟路，同埋咧新加坡人嘅英文咧，佢哋加拿大住慣咗啲人，真係未必溝通得到嘅。咁又要講普通話即係國語啦嚇，咁跟埋過去。當時有嘢食啦，好吸引喎。首先咧，呢個係雞油飯，有2隻蛋。呢個咧我有少少唔理解點解佢有酸菜，但唔重要，重要係呢2個。咁同埋據我所知咧，佢哋係要用3種豉油㗎。最初咧，我眼花花，我係睇唔到呢個黑豉油，
都係有嘅。咁啊當然仲有雞啦，以及一個湯。我繼續講嗰啲因為我唔記得咗啊，究竟呢個係師傅嗰間店啊，定係徒弟嗰間店啦？咁啊據說咧而家好似係徒弟間店好食啲嘅。哦，再嚟呢個哇，好新鮮嘅炒通菜都嚟賣啊！呢啲我哋廣州人咧就好嘴刁嘅，就好中意。哦，果然真係快，我都冇講得幾多句啫，咁啊已經嚟齊啦。唉，冇得去馬來西亞就飲下呢啲先啦，飲住新加坡啲檔數啦。我食就梗係唔正宗噶啦。新加坡人咧就中意食海南雞飯，馬來西亞人咧就中意食辣絲辣媽，揀咗。其實新加坡嗰啲雞飯都好好食嘅，同埋佢哋好多時候咧都係冇骨嘅。睇下滿唔滿足到我哋啲嘴刁嘅廣州人啦，起晒骨有雞油都可以，但係你話夠唔夠喺市場買隻雞翻嚟麵湯嗰啲好，我可以保證一定唔夠，可能噶嘛，係咪先？又或者咧，去到清遠嗰啲喺個江邊睇住阿老細叫佢湯完嘅雞浸落去嗰啲，咁嗰啲梗係好過呢啲嘅，係咪？但係比我想象中好，同埋唔係凍嘅。廣州呢啲雞咧，大多數我講都係冷盤上嘅，啖啖肉又有另外一種食法嘅。不過比較奇怪就係，可能我睇漏眼啦，佢哋呢度咧冇肉骨茶嘅，飯都幾香。我自己覺得鹹咗少少。我曾經喺廣州食過一次，都幾正宗，就係會比呢度再多油啲，但係啲飯冇呢個咁好。試下呢個通菜，佢應該個名叫做參巴辣椒炒通菜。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咧，就係佢哋一啲辣醬嘅叫法啦嚇，即係好似我哋啲譬如話蒜蓉辣椒咁上下嘅叫法咯，一種種類，又唔算太辣喎。佢有少少嗰啲應該點講咧，鹹魚啊嗰種臭味嘅，但係食落就梗係香嘅，同埋啲菜咧用啲部位都幾好。不過咧，如果講食呢啲味餸咧，刁鑽咧就莫過於我哋啲廣州人，一定要食到菜館。但其實我自己就係中意食菜葉多啲嘅。接落嚟試下個例湯，佢呢個係冬瓜湯個湯，但係奶白色嘅咯，有啲冬瓜。呢個組合唔錯，而且份量都夠。如果咧多個人咁啊，可以叫一碟雞咁，然之後咧就再叫兩個飯咁啊，啱啱好。接落嚟試下第二種醬汁，呢個呢個幾好。呢一個咧，如果我用最苛刻嘅標準咧，即係同廣州嗰啲西關嗰啲比咧，係有少少差距。如果佢再多啲蔥就好。但係呢個咧，中間呢個醬汁咧，同我未去過新加坡啊，同我喺馬來西亞食到嗰啲已經係好接近。對呢個酸菜有啲好奇，因為我唔識啦，我未試過。嗰邊食酸菜嘅咩？以前呢啲我哋細個會叫鹹酸菜，佢呢個唔算太辣。我試埋呢個黑豉油。咁喺我哋廣州人食雞裏邊咧，係唔會有呢一樣嘢嘅。偶爾有啲會落豉油，但係絕對唔係黑豉油，好似有啲多啲。應該好似啲點講啊，膏體咁嘅。我個味道都幾複合喎，有甜亦都有鹹。鹹多啲嘅，甜喺後邊，仲有蝦乾，個飯就都幾好食咯。同埋咧，我咁樣食唔係好啱，我覺得咧連一羹咁樣白，咧就再食到嗰啲雞油嘅香味，都唔錯，揀得唔錯啊！
咁同埋嚟到呢個商場咧，幾個地方都係有時候咧喺廣州咧俾錢啊，WeChat Pay HK 咧俾港紙咧係可以俾唔到嘅。咁我有試過用中銀嗰張卡咧就收咗我手續費啦。嚟到深圳咧就唔同咗，除咗佢哋可以俾到錢之外咧，仲會寫住喺度推薦使用，甚至乎有啲仲有優惠添。我對呢個幾好奇。哇！佢唔算太辣喎。如果講辣咧，其實個酸菜仲辣，呢個幾好，但係就唔好咁心急食呢個啦。呢個要逐啖逐啖咬。我食飽飽咁啊，上邊仲有啲餐廳嘅，不過咧即係行咗呢段時間，可能我仲有好多未睇晒啦。呢度咧嘅感覺咧，人流量係真係夠大嘅。餐廳都唔算話好離譜，咁但係咧餐廳就感覺唔算話好多，一啲連鎖式嘅，或者呢啲咁樣價錢唔算話勁平，好抵食嗰啲粵菜飯店啊，就冇乜可能㗎啦。唔平啊，歸唔平，但係原來都有嘅。上邊仲有陶陶居，咁啊都係連鎖式經營㗎啦。呢層咧就多啲餐廳喎。哦，呢度仲有個茶樓添。呢個如果係同老婆嚟就啱啦。呢個茶樓，呢個係食唔好意思，應該真係飲茶嘅啫嚇，係咪？佢唔係食點心嗰種茶樓嚟嘅喎。咁有趣咧！可惜我已經買咗麻啦，如果唔係咧，可以試下佢。或者韓國菜啦，仲有咖啡店啦，上邊仲有 food court 啦，湖南菜啦、探魚啦，多嘅喎。哦，咁我知啊，我而家知啊，佢哋咧係每一層都有餐廳嘅，就唔係全部集中晒喺個地方。唔似上次我去到嗰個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嚇，深圳嗰啲商場咁全部集中晒一齊，都係有啲分開，但係咧每層都會有。同埋我發現深圳人好中意飲茶，係啊，即係中文啊、粵語啊、廣東話係好博大精深嘅。飲茶咧就飲呢啲茶咯。我哋廣州人飲茶咧，其實嚴格上嚟講應該叫食點心先啦。佢呢個都整到好似點心咁樣。喺廣州係好少唔係冇有嘅，好似呢一種咁咧，你仲可以喺度食下煙仔嘈下啤咁樣嚟飲茶咯。有，但係冇咁多咯。同樣地呢一層都係會有喜茶啦，全部都係飲奶茶嘅，同埋賣車㗎啦，正前方呢度。好多牌子都有喎，有理想啦，呢個係長城汽車啦，不過呢個應該唔係賣嘅。後邊又有廣汽㗎啦，呢度仲有呢個添，唔使落香港食啦。不過聽講佢哋啲生意麻麻。呢度仲有巴士去香港喎，前海一方城跨境巴士，慣得咁多香港人咧。之後我食飯嗰陣，我相信隔離台幾個都係香港人嚟嘅，後尾有一個唔係咯，全部都係賣車嘅，真勁真勁！呢個其實全部都係賣車嘅，國產嗰啲新能源汽車好多牌子都有㗎啦，唔係新能源嘅又有喺齊呢度㗎啦。即係嚟到呢度咧，你真係想走走甩唔買架車都難嘅，除非你冇駕照嘅啫啊！係行下商場啦，呢部分都係呢啲買下手袋啊、買下衫啊居多，呢啲唔係啱我。
一個商場喺我哋廣州人嘅心目中，一定要有好多餐廳，有平亦都要有貴。呢度咧新派咗啲，咁當然啦，佢唔似廣州，廣州咧咁多叔叔阿姨要坐低飲茶，就不能咁樣相提並論。就算有，佢都可能未必咁容易立足到啦，咁要交租嘛，大佬，全部都係高樓大廈，冇錯，係全部啊！呢邊有啲仲起緊啦，呢邊就有啲住咗人啦。去到每一個地方咧，新嗰啲啊，都同大家睇下樓價。呢度一定好精彩嘅。首先呢度咧一方中心，二手啊，呢啲係，哇，10萬蚊一平方，咦呢個勁啊，2200萬，1700萬，哇呢個仲誇張，哇都好睇到啊，7388萬，呢個仲要冇裝修，17萬一平方米，大家睇唔睇到？香港咁嘅價，但係咧佢係好大嘅喎，8500萬，哇！真係刷新晒我啲應該叫三觀啊，即係嗰啲印象啊。就算呢個100平方都要1000萬，係啊，1000萬啊，人民幣啊！上次咧去中山嘅時候咧，咁有觀眾亦都講啊，呢個app 唔準，嗱呢個我都信唔準嘅嚇。亦都會有啲咧，就我唔知佢究竟既得利益者有陣時識啦嚇，就話內地買樓如何。首先咧，大家要搞清楚一件事情，其實咧喺得內地買樓嘅或者外國人或者香港人咧，其實佢基本上係唔會再喺香港買樓嘅。通常佢哋買都可能會係第一，可能條件有限啫，講得白啲就係唔夠錢啊，又或者喺附近工作啦嚇。第二就係可能想改善下環境。第三，退休呢幾種人士咧，基本上係唔會考慮喺香港置業㗎。一係冇能力，一係退休，又或者嗱，舉個例子，好似我阿叔咁佢喺香港其實已經有屋㗎啦，有地方住嘅。咁佢咧都已經喺中山置咗業。咁其實要使嘅錢真係好少，同香港比咁當然啦嚇，梗係冇香港咁就腳㗎啦。但係個樓價根本就係天同地比，係咪？咁佢想住得舒服啲。至於你話佢買咗中山棟嗰間屋之後，會唔會原先有喺香港想買嘅屋唔買呢？我可以喺度同大家保證，一定唔會嚇。第一，佢係冇咁多錢；第二，你喺香港買2間屋真係好睇啦，咁收租啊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其實喺呢度呢，我都想即係睇見上次咧中山嘅有啲觀眾留言啦，其實睇遠啲啦，係啊，件事情睇遠啲啦。退休人士難道仲喺香港再置業，可能性高唔高呢？應該唔高吧。當然啦，退休人士咧都唔會翻嚟呢度買嘅。呢個係又係10萬啊！哇，全部都8萬，哇8萬！呢個係講緊平方米嘅價錢啊！呢個幾錢啊？我隨便撳啊，一方中心旁天悅龍庭，我都唔知喺邊啦，780萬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話如果你話好近關閘過關，喺香港都買唔到啊，真係買唔到，700幾住得好差喎，上到嚟就住到皇帝咁。咁呢個我唔否認嘅。咁而且咧，亦都有觀眾當時講過，佢話呢個 app 咧有啲地方唔係好準㗎。有啲有電梯，佢寫有電梯，實情係冇嘅。或者咧有啲係掛羊頭賣狗肉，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就係、或者我嗰日睇到嗰啲未必一定係完全準確㗎。咁但係你可以想象得到，佢掛羊頭賣狗肉唔會喺呢度，喺而家我企緊呢個位置掛一間18萬嘅屋出嚟㗎嘛，係唔會有人信㗎嘛。所以咧，我哋去睇一件事情咧，一定要有一樣嘢叫常識或者叫 common sense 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對面仲有好多喺度起緊。你話喺度買到10幾萬一平方米，咁其實圍到港紙15000蚊，下邊又有停車位，就算冇都好，亦都唔會太貴。呢啲肯定有電梯㗎啦，開玩笑咩？咁我睇你願唔願意每日通勤咯，係咪？好耐好辛苦嘅喎。講深圳，我講中山啫。上一次我哋去中山嘅時候咧，咪去深中通道喺興中廣場嗰度，話嘗試一下究竟如果我住喺石岐去到
去到旺角啊，當時定係沙田係要幾耐咧？究竟要幾早起身？嗰日我都好早起身㗎啦。我去同大家講係一定唔可能嘅，一定唔可能嘅。就算佢直通趴都唔得。莫講話，好似我咁揸完車仲要坐港鐵啊過關啊，嗰日已經係樣樣都好順利㗎啦，係一定唔可能㗎。只有退休人士啊喺嗰度1個月啦，翻到香港一次，嗰啲就得啦。甚至乎咧買架車，中山停車唔平㗎，買架車喺中山住。咁然之後咧，差唔多啦，今個月有阿六姨婆生日喎，要翻到香港喎，咁你咪揸架車去關閘去深圳啊呢度啊，市民廣場停住，咁咪翻落香港咯。係啊，長居喺度㗎啦。退休人士咧應該就唔會喺呢度住㗎嚇，700幾個買呢啲，即係呢啲咧就喺度揾食啊、創業啊。又或者係一早買定啊嗰種人嘅啫。中山確實係比較適合嘅，深中通道翻去又快又好揸車又方便啊！嗱，對面又有永旺，咁啊至於點過去，應該下邊有地下通道嘅。銀行又有，又唔需要擔心翻到嚟話使唔到錢啊，唔知點樣訂外賣啊咁啦嘛。咧附近都仲喺度起緊屋添。呢個差唔多封頂啦吧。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其實我哋都一路有留意住嘅，即係唔好話買咁。如果價錢啱都會出手，但係都覺得而家唔係一個最好嘅時候。我哋覺得仲有得跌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又講翻中山嗰個樓盤啊，佢賣到係最平嗰兩個，一個18，一個28。咁你仲想佢跌得幾多咧？跌到8啊！跌就算真係跌到8，都係少咗10萬蚊。咁惡劣嘅一件事情，好未？咁同埋仲有退休人士啦，你仲諗住再睇多10年啲嗱？即係唔係我揮把口衰？就算我再等多10年，我都5張幾啦。不切實際，有時啲嘢係咪？咁梗係趁住後生就去飲食，甚至乎你仲識得揸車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咁至於你話內地揸車有幾麻煩，咁係㗎啦。咁你慢慢開咪得咯，係好麻煩㗎，係啊。即係嗰啲電雞飛嚟飛去啊，咁睇你接唔接受到咯嚇。好老實講，我係接受唔到嘅。但係即係我係一個廣州人，咁我就只能係忍受，冇辦法㗎啦，自己小心啲，行慢啲，就係咁啦。咁啊睇你願意放棄一啲乜嘢嘢嚟換取一啲乜嘢嘢咯。係你話好似以前咁深圳好落後，或者內地好落後，對唔住，絕對唔係㗎啦，已經。大家睇下咁多人翻嚟飲食我最精明嘅表姐都係佢因為要照顧我姑媽，咁就即係冇辦法四圍走啦嚇。佢都講佢身邊啲同事成日都係去到星期5晏晝星期6朝頭早都星期6朝頭早都要翻工㗎嘛。基本上咧翻去都係傾偈，睇下去邊度食，深圳去邊度玩，甚至乎可能已經執好晒嘢，甚至乎咧仲熟過我。不單止，仲要我有啲朋友係深圳人嘅，係啊，佢哋淨係做工。我問佢深圳有咩好玩，佢係答我唔到，答東門。但係一問翻啲香港人，哇，比皆是，講到邊度有新酒店，邊度開個新商場，一目了然。成個人嗰啲境界都唔同噶嘛，嚟睇下呢啲咁靚仔嘅係咪？我哋慣咗咧住喺一啲人多嘅地方，海外觀眾可能唔係好明白。有時候我哋去到啲好少人嘅地方咧，反而係唔慣㗎，即係覺得好冇安全感㗎。包括我上次去到武漢都係咧，喺個酒店樓下夜鬼媽媽8點幾鐘，係啊8點幾鐘叫夜鬼媽媽，都已經係冇人喎。哇！成個人幾冇安全感啊！即係我唔知夜晚黑深圳呢度係點啊嚇，但係最起碼依家咧，你係見到有人喺寫字樓翻工有車出車入啊，咁你個人係會安心啲嘅。咁啊，深圳快閃一日遊咧，亦都我係又要翻去啦，已經早啦，食埋飯先走。咁因為點解我會嚟咧？因為其實有上次
有觀眾咧喺我喺南站嗰集影片之後咧，就問啊，究竟翻廣州遊玩完之後點樣過嚟深圳啊？咁可能佢哋會喺香港啊咁噶嘛。咁啊，究竟點樣嘅方法係會方便啲咧？又或者係中山咧？咁都係用翻啲大型交通工具，即係高鐵啦。簡單啲嚟講就巴士咧，就真係會平啲，同埋唔使上上落落啊！又話點樣過關？又話轉地鐵，又話驚坐錯車，就唔驚嘅。但係事實上咧，即係嗰啲巴士咧個環境就肯定係冇，因為佢收得咁平啊。因為我都坐過啦，肯定係冇咁好嘅。咁你要識揀啦，包括我先頭咧地鐵啊，喺嗰個地鐵站應該叫做前海站啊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亦都係有深中通道嘅巴士嘅，原來好方便嘅而家，最緊要你肯嚟就得㗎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